同大家分享呢一味啊，哇，索晒汁嘅魚腐炆冬瓜正啊！呢個魚腐我奶奶專登搭車去順德買㗎，平時放喺速凍想食嘅時候攞出嚟解一解凍得好正。本身啊表面有啲油噶嘛，所以我哋就咁落鑊烘下佢，烘走咗嗰啲雪櫃味就得噶啦，唔使再攞油炒嘅。兜一兜佢，我自己都會有啲油出嚟嘅。冇人幫我影嘅，今日腳架壞咗，我自己單手影有啲震啊，唔好介意。好啦，嗱，學到香啦，金黃色啦，放起備用先。仲有少少油噶嘛，冬瓜切咗片就倒落去，學一學佢先。好，俾啲鹽落去。冬瓜淡味啊，俾鹹少少唔緊要嘅。俾少少瑤柱絲，你哋有 XO 醬咧，可以落 XO 醬。瑤柱絲 XO 醬都冇咧，你可以浸少少瑤柱煮落去。哇，瑤柱煮冬瓜好正噶。好，兜兜佢，就加水啦，唔使好多噶。倒埋啲魚腐落去，等佢一陣滾到出嚟個湯啦，好濃咁樣，好正。較細火吸蓋，滾起啦。冬瓜慢慢都會出啲水嘅。唔使煮到佢完全透明噶，你起一碟之後咧，啲冬瓜好得意啊，慢慢佢就會透明晒嗰度。啲雞汁或者蠔油或者糖調下味，翻個薄鹽。唔好意思啊，單手冇咁靈活啊，咁啊搞掂。哇，索晒啲味，嗰啲鹽柱味啊，腐嘅鮮味索晒個冬瓜度。撈飯隻，食依個真係一流啊！哇，騰騰震。點個讚再走啦！